Hello， 大家又係我哋，又係我啊！咁今日我哋又去邊啊？我哋今日去呢個嘅 Movie World， Movie World 喺華納影城。係好似係華納。咁其實呢個地方有啲咩玩咧？有啲咩睇啊？有好多過山車啦，有嗰啲 4D 嘅影院啊，咁樣咯。哇！已經一入呢個門口咧，已經見到啲勁多過山車啊！好不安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噔噔噔噔噔噔。啱啱入嚟就要玩過山車咩？會唔會太興奮、太刺激啊？我哋玩完呢個叫做超人過山車嘅物體啦，我有一種叫生不如死嘅感覺，超好玩！我覺得大家如果嚟到呢邊 Gold Coast 嘅 Movie World 嘅話，一定要玩，真係更好玩。啱啱嗰一下咧，我覺得自己咧好似上咗天堂咁。我再俾大家望一望而家呢個嘅過山車，佢個形狀係點啊？就啱啱見到一條街，呢條街我諗應該就係華納嘅商店街啦，冇錯。咁俾大家望一望個樣啦，轉一轉個圈先。我哋啱啱咧超越咗呢個商店街啦，咁就嚟翻呢個嘅兒童天地。我哋兒童嚟㗎嘛，咁我哋有啲咩兒童設施係可以玩咧？咁我哋首先見到有旋轉木馬，跟住即係有個好迷你嘅過山車啦，同埋一啲係俾兒童玩嘅嘢啦。咁我哋究竟有啲係咩可以玩咧？因為咧今日閒嘅關係啦，同埋佢唔想派咁多員工嚟翻工啦。應該係因為閒日，所以就好多呢度設施都冇開啊！而家咧我哋就坐咗一間咖啡鋪啦，咖啡咁就買咗2杯咖啡啦。咁啊其實咧我哋啱啱咧仲係有杯可樂未飲晒嘅，但係我哋咧已經放棄咗杯可樂，我哋選擇咧飲咖啡。咁我哋嗌咗啲咩飲啊？咖啡圈度呢杯咧應該係焦糖嘅咩啊？焦糖咖啡，純焦糖咖啡，凍焦糖咖啡，好簡單。焦糖係我最愛。而家你唔知有咩地方嚟㗎？好驚！要排隊啦！又要排隊啦！終於到咗今日嘅晚餐時段。我哋食鐵板燒。呢一餐係哇，好正啊！係咩嚟㗎？係咩嚟㗎？你問翻我咧。我唔知問係咩嚟㗎喎。係咩嚟㗎？咁有啲士多啤梨啦，有嚿雪糕啦，咁就加埋啲香蕉，就淋下啲係一個朱古力噴泉嘅一個朱古力醬。咁然後咧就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主角嚟嘅。咩嚟㗎？呢個主角咧其實咧我唔記得叫咩名，但係喺香港嚟講咧都唔係話間間有得食嘅呢樣嘢，都係比較少見嘅先。香港好味嘅，因為香港個係熱辣辣，跟住會加埋啲榛子醬嘅，入邊會中間有個鹹咯，但係呢個就冇咯。呢個就係比較純粹一嚿皮咁樣，有啲似格仔餅嗰隻 feel 咁啊。咁我哋食埋一餐咧就會真係會選擇翻酒店有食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已經都差唔多啦，因為其實都玩到好攰啦。而家咧就應該翻酒店休息下噶啦。咁今日呢條 vlog 咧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就記住撳 like 有啲咩想嘅，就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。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。係啦，嚟緊我哋仲會有其他好手嘅片俾大家睇噶。啱啱就係個滑板食年度過咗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咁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